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益氣安神、潤肺止咳嘅湯水。咁呢個湯就係太子參、百合、栗子煲豬展啦。好，咁同大家睇下嗰啲材料先啊。咁我哋會有太子參啦，咁另外會有百合，另外係有栗子，咁仲有豬展，仲需要係陳皮一角嘅。另外仲會加翻一條粟米，咁就個湯會甜啲嘅。好，咁講翻豬展，我陣間係會出一出水啦。咁另外呢個百合，我哋係需要浸一浸佢喎，咁大約浸20分鐘啦。咁呢個太子參，我哋係需要浸佢幾分鐘，再洗乾淨佢。係啦，咁睇翻栗子，我哋都要開一開邊，咁就容易出味啦。咁另外呢個陳皮，我哋都係需要浸軟佢，同埋刮走啲囊啦。好，係啦，睇到呢度係有幾隻雞腳嘅，咁係啦，我陣間會加埋落去嘅。咁主要就係令到個湯濃郁啲啦，同埋個口感煲出嚟個飲落去嘅口感係豐富啲嘅。好啦，而家睇到個水滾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落材料先啦。咁首先就落呢個豬展、雞腳啦。粟米，仲有其他配料啦，一齊落去，係啦。睇翻依家材料已經落晒落去噶啦，咁依家我哋就會冚下個蓋啦，咁就會煲佢，用大火煲佢15分鐘，然後再轉翻做細火，就煲佢個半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轉頭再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睇翻個湯已經係煲咗前後個半鐘啦，咁就已經煲好咗噶啦。咁剛才我都試咗味嘅，咁個湯都好清甜嘅，同埋係有好淡嗰啲太子參嗰啲味道咯。咁講開呢個太子參呢，咁除咗今日呢個分享之外呢，咁佢仲可以係加佛掌瓜啦，或者蘋果落去煲，咁都好好味嘅喎。咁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。係啦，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先啦。咁大家如果中意嘅就記得幫我按讚啦、訂閱啦，同埋分享出去啦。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